你估真係有咁多不可思議嘅事件發生嘅咩？你係咪真係天真到以為係咁要捉個人嚟問下，佢都會答你有啊有啊咁樣係嘛？你明唔明噶？我諗你自己都唔係唔知嘅，只不過你因為青春期焦躁嘅情緒冇定發泄，先會導致你做出呢一啲咁唔正常嘅行為嘅啫。你係時候應該清醒噶啦。你快啲搵翻個靚仔，同埋你兩個人一齊放學，星期日啦就陪人睇下電影啦。再唔係咪梗係運動部咯，發泄埋你嗰啲多餘嘅精力。以你嘅實力，我保證老師一定會俾個正選你做。我翻去啦。係咁，我都翻去先啦。睇咗未？睇咩啊？書。未啊，我仲未睇啊。我係咪還翻俾你好啲啊？你唔使還俾我。話時話，呢個人啲對白句句都唔過10個字嘅。今日翻去睇，翻去即刻睇。好啦，我知啦。咦，長門叫你落公園等佢哦。阿許，你去邊啊？車站嗰頭啊，唔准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啊！今日先到，冇問題啊？唔通你尋日都有喺呢度等我？點解專登約我出嚟啊？呢邊。你屋企人呢？冇。我都知道佢哋唔喺度，佢哋出咗去啊？由一開始只係得我一個。你自己一個人住噶？仲有河馬，佢同我一齊住。你係講我哋學校嗰隻河馬？阿虛，你唔羨慕得咁多噶啦。係咁，你搵我有咩事啊？飲。好唔好飲？好飲。長門突然揾阿虛，究竟為咩事呢？下集我嘅神秘身世亦都會正式曝光，記住 like 訂閱